唔好意思，阿姐，我想要20蚊嘅機。30啊？嚇？30啊？如果30嗰度7就得㗎。我嗰度切到嗰俾你㗎咯喎。幾多啊？我揸3嚿，100蚊。嗰度90。嚇？90。你係做廣我咪切就得。我睇你求你啲腸試下啫，因為俾10蚊我得唔得啊？有冇10蚊食啊？試下就即切兩個俾我多。係切一斤。試下你個口味啊！加唔加醬㗎？要，你俾我，我俾翻。加唔加啊？嚇？得㗎，嗰個你好你啦，錢仔夾俾你啦，你記住但係唔好食得好心你啦。試下我哋咁下次我攞翻。但係都講錢仔嘅，錢仔就俾你，我得下嗰啲揼嗰份冇寫，就係口味嗰啲，就係要搶俾你咯。嗰個即食㗎，你要改啊？包按切嗰個就得15蚊㗎啦，10蚊俾你啊！加啲辣啊，你都話。
係咪同一個人㗎？一個。都好耐冇食過嗰個咩？整一個生菜魚肉啊！做你1000，1蚊有冇啊？俾1蚊我俾2蚊。冇啊，真係冇啊。兩個半。咁多個細嘅生菜魚肉啊！攞俾你啦。細㗎，24。細嘅生菜要。頭就1碗啊！我呢度就1碗咯，我點知你而家點行？1碗唔係我唔係你幾多？1000價錢係嘛？係啊。有乜嘢？裝修，然後2000。真係好啊！哇，1000。奶油胡椒粉。嚇？奶油胡椒粉。麻油啊！葱要唔要？唔該咯，唔該。少少麻油咁咯。都唔少嘢喎。